大家好，我係大成，而家身處喺巴黎鐵塔下，睇下有冇發現啦。而家係下晝，試下揾唔揾到鐵塔下嘅老闆啦。前邊有個阿姨喎。好似幾高大，但個眼神有啲兇，怕怕啦呢個。行入去賭場門口睇睇啦。都係嗰句啦，係唔係我好遠一望就已經知道係，好少會睇錯，冇錯嘅，應該係唔會睇錯。前邊係張凳嗰個係你啊！佢係等緊啲客仔，有冇呢個都係啊！好啊，暫時仲未揾到合適嘅，咁去第二個場再睇睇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